Hello，大家好，多謝大家收聽4月16號天基賽馬預測。上個禮拜三就落飛日，倒落飛啊！啱啱個禮拜日爆冷日，我自己捉兩場，第一場我飛美麗緣分又周會唔正，跟住之後另一場就係嗰場1000啦。我擺實業夢想，我就覺得有機會爆冷，點知就再爆條2萬幾蚊 Q， 我中4連環嘅因為我兩條雙膽，一條係70雙膽，一條就10雙膽，好彩快利旺頂到個第4啦，1000嘅馬大佬10幾蚊，你第4都爭啲冇我爭啲過晒4關添嘅。爭啲可惜啦係咪成日捉冷門？大家唔好話我唔係一個中意俾熱門俾冷門嘅人，我係一個睇馬覺得啲馬好我就會分享嘅人。我唔知道邊隻馬係咩賠率噶嘛，有時所以咧，其實我喺呢一個初比嘅時候咧，我基本上咧我睇嘅全部都係純計馬個質素同埋睇馬嘅狀態而我去比嘅。所以有時臨場再分享其他心水會睇埋即場落飛或者再加埋賽道形勢因為好似賭發學谷咁樣，賽道形勢影響實在太大大家要明白呢件事。而聽日咧係雙破日嚟嘅啱之前有一日雙破日跑過一次賽馬日㗎啦，進入咗農曆3月潘頓可以得一個 pay 嘅啫。即係話雙破日咧，有人搏極都搏唔到嘅。如果係一啲出好多馬嗰啲騎師練馬師搏極都搏唔到，就賭少個好開心啦。我覺得情況就係咁樣。所以雙破日咧只能夠飛人。我自己聽日咧就唔好嘅，所以咧我都係 hea 玩嘅啫所以咧聽日雙破日咧唔係咁好賭，都要睇下賽道形勢。通常都係可能頭4場可能你放，第5、第6場壓地之後睇下你放定你追，再決定下半場點樣賭。我多數有比較大注啲都係下半場噶啦預祝大家贏錢。主要心水3、6、7場啦隻綠色巨人就減9分落咗4班過嚟跑2200，隻馬就長途有心嚟香港跑打比，點知就唔適應水土，跑過一次近咗之後咧就冇辦法。佢始終咧係嗰次咧墮馬意外嗰次咧嘅受害者其中之一嘅，因為咧佢避到好遠，佢追上嚟佢係有少少細，跟住不過追第4。嗰次之後咧就隻馬又冇乜，但係佢有心跑長途，報文跑長途都比較好啲聽日睇臨場情況啦。跟住咧就第三場打聲係因為我自己一身好彩，我自己跟嘅即係我夠追隻馬一定係進步噶啦，未來總有2、3邊噶啦。而家落嚟發育局試咗一次唔得嘅話，都係沙田都係等後追。咁啱幾次咧，去後追嗰日就離放頭咁解。沙田始終都係咧跑翻 A 欄咧就嚟追去等 A 欄咧贏噶啦。但係問題咧喺呢度會唔會贏咗先咧？我覺得咧喺呢個分裏邊咧，發育局都絕對有權贏嘅。呢度3隻馬裏邊嚟講咧，我覺得咧風雲隻馬又幾靚樣，奮鬥輝煌呢隻馬咧好似咧都比較叫中心準成。我覺得咧如果即係600咧起碼係有得到嘅飛。另外仲有論文論文咧始終咧即係咧呢啲咁嘅大不列顛打比咧冠軍咧嚟到香港都減分減到咁咧都算幾好去到而家呢一刻。希望呢隻馬都近啦。跟住第6場啦，第6場嘅話咧就我自己上一次咧俾咗隻奇異果㗎，奇異果其實隻馬係靚馬嚟㗎，我覺得呢隻馬都揸分嘅，即係起碼係有2班頂級數嘅，你要熟水土，上次跑得唔少好，就係攝裏邊冇乜位咁樣，今次有10檔潘頓咁樣，過嚟睇多次唔得，落到沙田嘅話我都係大注㗎啦。今次嘅話我都係觀察小注嘅啫。如果但係呢次如果真係得咗，下次就好熱㗎咯。而家你有個奔頭喺度，當然啦，如果姚本輝有其他馬配合嘅布文係好嘅，你Eason都要做膽㗎啦。因為大家都知我追佢因為佢個後勁太勁啦。我覺得就係咁，除非極度唔利追。如果真係好利放頭，極度唔利追，Eason都係攝裏邊追，佢唔係大外檔追。所以咧，如果唔利追，我不如買奇異果擺前啲。另外，我就仲中意隻用霸龍，我覺得用霸龍都好準即係我覺得都係起碼近4連環一定要拖。其他馬唔好佢就有機會好啲。跟住第7場我搏冷嘅，我打聲係為搏冷嘅。千下總兒就係潘頓騎，終於騎上去啦，呂健威。大家都知道啦，隻馬好恨贏啦，恨贏鳩點啫？隻馬質素有限啊嘛。但係呢場馬裏邊落河大馬一檔喎，佢喺前邊都有得攬你要過去都難。缺一劍係我銀河馬嚟嘅，大家唔知你知唔知？喂！
即係後旺啊，得到後旺都係銀河馬嚟㗎，連嚼兩邊嚼到你驚啦，3邊啊咁貴，即係我去睇嘅，我覺得隻馬好靚嘅銀河馬，佢一劍都係。之前有一次跑得唔好之後咧，佢放早重新做過隻馬冇事嘅，隔咗一段時間先再出咧，有新鮮感。呢隻馬跑新鮮感係得嘅，呢個冷門嘅胚咧，我覺得有得賭下嘅，即係呢隻佢一劍。另外我再搏多一隻品德寶寶，呢一隻係大馬嚟嘅。如果係二檔，邊隻馬放我唔敢講。可能一檔落河擺前啲，佢都可能挨前啲。咁我覺得如果呢隻馬挨前啲嘅話，人哋褪佢捱到咁點啊？睇下利唔利放啦。如果真係利放嘅話咧，哇！你呢隻品德寶寶咧冷門嚟㗎，可能30-40倍㗎。咁我覺得要拖埋，即係咁解。但係如果去到嗰一刻臨場睇，喂，全部都你後邊追咁，你唔使搞啦，揼極都揼唔到，打唔到㗎啦隻馬，即係唔係話後勁馬嚟嘅啊？好，咁啊第8場冇乜嘢啦，咁啊睇埋第9場有冇分享？第9場就喇叭村好準啦，咁呢隻一定要買啦，聖意就係好準啦。咁我覺得去到尾場都係觀察啦，因為其實12隻馬咧，我都唔能夠抹殺12隻馬嘅全部馬嘅機會啊！雖然尾場係好亂嘅啊，咁我覺得除咗專登輸之外咧，其他咧即係專登減分之外咧，其他都係我覺得都係好有機會，所以尾場亂局。咁啊，聽日唔係好賭嘅日子啊！如果有場地特別優勢嘅，我馬群再分享啊，預祝大家贏錢。咁啊，上個禮拜日咧總共11場馬啦，中足11場咧，我中咗31條飛。有2條係過關嚟嘅，有2條過3關，有時佢破財日咧，我易捉啊，或者佢譬如偏財日啊嗰啲咧，我會易捉啲。咁聽日冇帶動就難捉啲但係當然撞到呢啲咁嘅破財日咧，唔好以為破財日一定唔好，咪拗捉冷門咯。有一啲熱門都仲夠膽落飛嘅，咁咪易啲。但係臨場落飛唔好質素嗰啲落飛馬我都飛咗，所以我飛咗好多落飛馬嘅。聽日落飛都係唔好噶啦。希望預祝大家可以贏到錢。